大家好，我哋係 Head Girl Cover，我係會長，我係細club。點解咁突然有呢個 recording 咧？就係因為啱啱咧喺度排隊影港女相嘅時候咧，連續2次被人插隊先，咁咧就講起呢個普遍嘅民族，有一個有趣嘅故事可以分享俾我。咁話說咧，除咗 encounter 過呢個香港呢個討厭民族，我覺得有人其實可以超越佢嘅。我覺得大家會估到，因為我覺得人好 similar，你講咗出嚟添。無限繁殖嘅。首先，我哋不如喺呢個故仔開始之前，先帶幾個頭髮先。我哋唔會帶有任何歧視成分啦，同埋我哋係純粹一啲 observation 嘅我哋嘅。我看你這個蝦。我哋帶咗太多頭髮啦，其實係我哋就真係咁麻煩，我哋係。OK， 我哋不承認我哋成中 judge。咁就啱啱咧，其實我係即係工作上遇到印度人我都冇試過，但我身邊係有 friend 係可能印度人老細啊咁樣啦。以我所知咧，我聽佢哋有時候吹水咧都嘅 feedback 都係 negative 嘅，即係再加埋 thread 上面都有啲咩印度朋友啊，嗰啲印度嘅上司或者同事咧，即係可能已經移咗民去加拿大、英國嘅人嘅對於印度人嘅 feedback 都係以我嘅觀察嚟睇，佢係完全係侵蝕緊，即係我諗如果過多100年，應該呢個世界全部都係印度血統咯。即係大家唔知大家知唔知，即係英國最多人，即係佢哋會英國首相都係唔係有呢個血統㗎嘛？係。咁再加埋咧，其實英國咧依家 newborn baby 排名第1嘅男仔名係穆罕默咯，大家明唔明？即係成日穆罕默呢個名都可以好多人用嘅，係啊，即係穆罕默信嘅。OK， 就算即係我都有印度朋友嘅，即係我翻學用 group 嚟先係印度人，咁我都唔講佢性格差，但係算唔算呢個 observation 啦？咁啱講起不文明行為，其實我覺得個個都唔算係不文明行為，但係只不過係又係呢邊影相嘅時候遇到嘅事，所以好類似，我就講咗出嚟啦。咁咧就係話説咧，我其實係第一次去旅行嘅時候遇到印度，仲係去日本嘅時候遇到印度人。我係真係第一次，我冇見過，即係講即係你去歐洲係冇見過印度人嘅咩？去旅行，即係去旅行嘅印度人咧，歐洲應該都好多嘅喎。唔係好覺得，我會下意識覺得佢係嗰度，即係移咗民去嗰度嚟做嘢嘅度。即係日本，即係可能開餐廳，你知日本其實好多食咖喱嘅地方，但係即係我唔係日本咖喱。唔係啊，真係有印度咖喱好出名。即係但係我係好明顯嗰班係一定係遊客嚟嘅，因為我哋嗰個 occasion 就係我哋企喺一個類似。佢哋唔知咩係海之戀塔，你知道啦，即係一個公園嘅入口，跟住寫勁大隻字，寫住嗰個公園嘅名嘅地方。我唔知大家知唔知有個即係 Amsterdam 咪有個 I love Amsterdam 嘅一個即係好巨型嘅一個標，即係一個字標誌係同個人一樣高，定唔知喺度呢度咁樣，即係去到條頸度嘅高度嘅嗰啲字粒咁樣就拼成嗰個地方名，即係好大嘅一個地方名嘅一個藝術裝置啊！咁嗰陣時去日本去名古屋，我諗名古屋已經係一個相對地少遊客去嘅地方啦。之後咁佢就有個 Nagoya 嘅牌，咁其實我都唔係話真係想影嗰個，即係我唔係話走埋去同佢睇影，其實我只不過係想就咁單獨地影 Nagoya 呢個字咁樣，即係一個空鏡。係啊，空鏡我都唔使企嗰度影相。咁之後咧，但係嗰陣時影嘅時候係已經有3個印度人影啦。咁我喺度睇啦，咁3個人影好快影完啫，冇3個犀利。係3個 exclamation mark，3個 permutation 啦，即係有6個 combination 喺度影啦。咁我諗住佢影埋嗰6個咁咪完咯，即係單獨各自單獨影咗啦。同佢個朋友2人、2人影啦，再加3個人。係大家知道咩？permutation 係啦，3個 permutation 啦。之後咧，我就已經影完，佢哋已經走埋去喺度點樣？但係佢哋睇相又唔成喎，佢哋係唔離開嗰個
難過日嗰個牌，佢喺嗰個牌嘅咁即係頭前先方我哋排隊影就喺度睇睇相，咁你又攝唔到埋佢，你又趕佢唔走，咁咧就咪咁算啦，揀即係諗企一陣都可以，兼行開啦話，影到個空鏡啦話，轉個頭又入手喎，咁我知心諗心知不妙，有多兩個人推人出嚟，變咗5個 presentation，再影，哇！咁我諗住5個 presentation 係幾多組合？最主要佢哋係咧，佢哋仲要係即係有男有女㗎嘛，係有啲我唔知佢哋嘅關係有男有女。我覺得佢哋又唔似跟團嘅，主要係每個 presentation 係120 presentation，咁你有冇咁離譜？有冇咁多啊？頭先我撳3個冇咁離譜嘅，佢哋即係睇情侶影相啊，坐下大髀啊，咁之後嗰兩個情侶影完咧就會有。嗰兩個情侶影完咧，又再加多1、2個入嚟影咁樣。咁但係咧，佢哋依然係影咧，又影完咧，佢哋行開咧，又繼續嗰個牌前面去擺。我唔知佢係咪特登嘅咯，即係我覺得佢哋就係為咗就係要霸住嗰個位咯。我哋影完 confirm 所有相都 OK 出到去啦，出到街啦先至走。係啊，即係如果5個 formation 啦，咁我已經喺度等啦，即係我真係企喺度等到佢哋嗰啲咩 couple 啊，全部影晒啊，之後再入咁樣。之後咧。到最後尾咧，其實我覺得佢哋已經係影到唔知影咩啦。咁有一個女仔咧，本身係佢最嬲尾嗰個女仔嘅前輩咧喺度影完之後，佢行開咗。咁其實已經叫做有個空鏡。咁我就行埋去啦。之後嗰班人之後走翻嚟咯。咁你唔走嘅話，你有冇諗過你唔走咁佢哋會點？但係你走咗，冇走啊！你就繼續企喺度之後，因為佢呢個行為。我本身諗住影空鏡咯，我都即刻走埋個字度，叫我媽幫我影相。其實頭先都係我講翻頭先嘅情況，就係我哋嗰個位就係即係一間 cafe 嘅出面咁樣啦。咁跟住嗰下就我幫緊佢影相。咁跟住然後就當我哋諗住睇一睇張相得唔得嗰時，我哋就係我仲錯咗呢樣嘢啦。我應該向佢哋學習，我哋應該企起埋嚟俾相。我行緊埋嚟，但係你又行埋嚟咯。係啊，我哋讓開咗位，咁之後咧就即刻好醒喎，即刻攝咗埋上嚟。係咁我就 OK，咁你哋影啦，咁冇問題。咁跟住佢哋 check 相咧，就前後就影咗2、3輪相咁樣，都係企喺個 spot 度影下咁樣啦。企個 spot 度直接影相。咁 at the same time 咧係有另外一 group 人咧，兩 group 係。唔係，即係我哋排緊，之後仲有另外一 group 人排緊嘅，咁樣啦。咁但係我諗個 group 人有可能唔知道，但係有2 group。咁之後白色衫同白色衫，白色衫係之後先出現嘅，即係一開始即係嗰個黑色衫嘅 group 人，即係打入我哋之嘅 group 人，喺我哋嘅空檔攝咗佢哋 group 人影緊佢，有另外一 group 人再排佢入咁樣啦。咁但係佢哋都有可能係唔知道我哋排緊佢嘅。但係佢哋係佢哋冇打尖，佢哋冇夾硬尖埋嚟嘅。即係佢有，即係當我哋 attempt to 最後再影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殺出咗一個白色衫嘅人。嗰批人係真係佢屎忽就得咗我張凳度。咁咧，但係我就覺得我明排先啦。首先佢唔係，就算佢係我後面嗰個組都好，咁佢都唔應該打尖啦。但係佢仲要係我後2組嘅人影。有啲佢打埋排緊係啊組人，跟住咧佢就坐咗落去啦。我哋要為正，跟住我就唔係，我嗰下純粹係唔忿氣啦。跟住我就覺得咁你唔俾我影啊嘛，咁我都唔好俾你影。跟住我就直接行咗去佢企咗喺佢個 cam 前面咯。我就直接成個遮住咗佢，佢就白咗。係佢就突然間好 shock 咁望住我，佢就Mandy 我咪真係拍 job，跟住我一句嘢都冇講，我就直接繼續企嗰個位咯。跟住佢哋就敗走咗。但我覺得你唔可以讓俾佢哋嘅，即係人哋排緊隊，點樣可以咁樣執埋你？之後仲要話黃文真係拍 job，我哋都排緊喎。我先至再拍之後咯，我要咯。跟住佢仲要係打埋。另外一 group 佢係 in total 打咗2 group 嘅啫咯，佢哋係冇呢個排隊嘅 intention 咯，佢係見到嗰人影完就諗住攝入佢。咁但係因為呢件事先就諗翻起呢個印度人打，即係都唔算係打尖事件，但係佢哋就印度人繁殖事件咯。之後咧，我想5個都唔係最 final 嘅，你知唔知啊？我影完之後咧，原來遠方仲有4個咯，佢哋 total 有9個人。我好彩攝咗埋佢啫，我等到天光都未大。影完之後咧，我咪話我係。強行攝咗埋，即係我見到你哋行去咗就強行攝咗埋佢啦，就霸住個位。咁佢就算影咩我都會行。咁之後咧點知咧佢係勁誇張，佢係照企喺我前面，再諗住 intend to
接翻影相。佢哋係冇諗住理我咯，佢哋應該係諗住連埋我入鏡咁樣。之後我就忍唔住，我就同佢講話你哋已經影咗好耐噶咯，同埋你哋行開咗，你哋不停再入，即係入嚟埋嚟影。咁你喺度諗住擺過嚟影幾耐？即係我都係影2張相啫。我嗰陣時仲係趕住去機場，我係要趕飛機嘅其實。即係其實係有少無聊嘅，但係嗰刻係真係個心唔忿氣咯。即係係我都係咁，我係心地唔好咯。但係我唔覺得我哋係佢唔好在先咯。咁點解我要咁 nice 嚟對待佢啫？俾佢影咗15分鐘咁樣企喺度。即係我唔會頭先我影相嗰個。我而家諗翻轉頭，我覺得呢個行為係有少少幼稚，有少少無聊。因為其實個牌都唔係話咩，但係所以嗰刻我真係憤氣咯。我唔知大家有冇，即係大家可能理解唔到我嗰個心理唔善良，但係我覺得嗰刻真係唔憤氣咯。唔係喎，我頭先好唔憤氣嘅，即係我覺得前一早頭先你即係我哋一開始 miss 咗，俾人即係好快咁尖咗入去影嗰個相，我都覺得算啦。咁我哋都係話晒都望落係影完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第二組即係嗰白色衫嗰人我真係完全接受唔到咯，所以我決定要絕地反擊咯。但係其實 overall 咧，今次我哋嚟青島去影相，我哋發現其實啲人真係會排隊嘅，即係尤其是啲網紅打卡位，即係可能啲即係啲路牌啊嗰啲，其實啲人係會有秩序嘅影嘅。跟住然後可能有時啲人行埋咗，但係其實佢入咗鏡，咁你叫佢可能借嗰啲都係借嘅。我覺得反而係即係嗰啲好 popular 嘅網紅打卡點樣好多人睇咧，佢哋就真係唔好意思。但係我哋啱可能得小貓3-4隻喺度影緊，佢哋就真係坐喺你咁傻，即係佢哋覺得我哋唔會出聲或者係啊，或者可能真係唔為意我哋排嗰啲隊咯，即係冇呢個排嘅。佢前面都有一組人係一個排隊嘅知，其實我唔知，但係 anyway 我唔理佢有心定無意咯，但係我覺得要俾個教訓。插隊呢啲嘢咧，其實我係睇心情嘅，即係有時候咧，如果我覺得心情好好啦，或者我時間好多，我覺得算啦冇乜所謂。有時我係唔出聲，但係如果係心情唔好咧，你真係唔好出。我一定出聲。我覺得我大部分時間都唔，我覺得我大部分時間都唔會無啦啦發嬲咯，除咗啲真係忍唔到啊，或者覺得呢個係一個規則上嘅。外國人，即係有時候去迪士尼排隊嗰啲，即係話咩啊？我家人真係前面咁1個半個都算啦，即係都冇乜所謂。但係有時候真係都舉唔到例子，係有時候係唔憤氣咯。我覺得嗰個 code 就係容忍都有個限度咯，即係我係可以容忍某程度上嘅個人利益被又或者佢好有禮貌走埋同我講話，即係可能去廁所打尖嘅，即係唔好意思，我真係好急啊！係啊，即係好有禮貌同我講話啊，唔好意思啊，或者佢即係可能即係屋企人喺前面或者小朋友嚟嘅，即係算啦，你有禮貌，或者佢其實係意識到打尖呢件事都算啦。但係有時候有啲真係好啷禮嘅，即係佢道理在佢，但係其實道理唔就係佢錯嘅。即係佢仲覺得自己啱㗎，我呢個真係令人令孖叉。但係我覺得其實大陸人有個素質添呢個大陸 face， 但係即係佢哋嗰個文明程度係其實已經高咗好多。特別係後生嗰啲，即係如果有返過學啊，有咩嘅話都。但係頭先嗰2位應該都有返過，佢哋識唔識排隊呢個問題唔識。可能我哋嗰條隊唔似條。我哋唔可以 blame the victim，blame 咗自己，太蝕。我先係個 victim。係我哋 blame。唔係退，我陣間我哋可以 show 翻嗰個佢擺酒嗰條。我有影低到咯，因為佢拉高誇張咯，佢真係佢行埋去，佢已經企咗喺嗰個位。我本身已經係企過去，同埋我係好明顯距離嚟嗰刻，我已經喺嗰個位等緊咯。我都有一個類似咁樣嘅事件。其實可以同大家分享，但係我覺得嗱呢個我理身先，我係的確係有少少心理，但係你冇理虧就得咯。我係冇理虧嘅。我首先咧呢件事嘅 background 咧就係我喺澳門睇容祖兒嘅演唱會啦。咁澳門咧，我係坐我嘅飛係好前，係近台嘅。
坐地下層嘅舞台啦。咁喺我嗰行嘅，即係我嗰行咧，即係其實佢係你當我係坐第 F 行啦，A B C D E，即係係啦第6行咁啦。咁佢5行即係 A B C D E 之後咧，佢係有個 security 喺嗰個走廊嘅通道咧，係有一個欄杆圍住框住咗嘅。咁所以咧，啲人係行唔到即係5行再對前啦。咁我第6行咧就變咗後面啲人可以 access 到最前嘅位置啦。咁我唔知點解澳門睇演唱會咧，佢哋係可以允許啲觀眾咧係走，即係離開自己個位之後坐喺條通道度嘅。即係主要就係演唱會開始咗啦，之後竟然係有人係離開自己個位，坐咗喺我嗰行，即係我係有凳嘅，咁佢就企，我喺我嗰行最邊邊，即係最近嗰個走廊嘅個位置。嗰啲 security 係允許啲人衝出嚟，企喺度，坐喺個地下度睇。即係本身係企喺度嘅，但係因為擋住面啲人啦，咁所以佢就坐低咗喺個地下度，霸咗個隔離，唔suppose係一個位嚟嘅，個走廊嘅通道嘅位置，佢就坐喺度。咁呢件事就即係我覺得係一開始見到嘅時候都覺得嚇，點解可以咁？之後咧，咁一開始都算啦，即係2個人冇阻到我睇演唱會嘅算啦。到後面係越嚟越離譜啦，真正開場咧，應該係見到有1、2個人咁樣做咧，就個個都走出嚟啦。即係本身嗰行係可能就坐到2個人嘅啫，咁啲人開始企起身睇嘅時候咧，啲人就開始逼上嚟啦。佢直情逼到咧走咗去我個位度啊！所以我就忍唔住同我阿嬸講，俾埋你坐好唔好啊？咁佢先至氹開啲啦。因為咁你企咗起身，咁自然嗰啲位坐鬆動啲嘛，咁就攝得多啲人。之後咧，佢哋企度拍片啦。之後咧，即係有減逼啦，攝咗埋我個位度啦，已經係啊，即係已經係攝咗去我個位度啦。我可能 explain 差得，我唔知點樣可以攞啲圖嚟示範。即係我其實有拍片咯嗰陣時。你拍過啊？我影低咗成條走廊坐滿晒。我唔知點解澳門嘅 security 可以允許呢件事發生啦。即係因為紅館嗰啲你 secure 你咁樣衝出去，即係你唔係如果係嗰個明星握手嘅時候咁，你都唔會有呢啲可以俾人咁樣衝出嚟嘅situation。但係佢係演唱會開始嘅時候已經坐喺嗰度，即係佢可以買山頂位，跟住廁所你會踩住佢哋啲裙咁樣踩出去。係咯，咁其實你買山頂位咁，即係你走上嚟同票價一樣咁一齊。咁即係咁，但係嗰陣時都算到1、2個咁，同埋一開始真係得1、2個人係咁樣做嘅。但後面企咗起身鬆動咗咧，就真啲阿姐咧係佢擺咗瓶尖過嚟㗎，即係佢仲有。我想講呢樣嘢，呢樣嘢先係最認真。即係你唔好意思啊，可唔可以企過啲同我講聲？佢唔係佢即係咩尖過嚟㗎？頂你俾埋你坐好冇？將飛送俾你啦嚇！之後咧咁拍片啦，我係特登咧攞隻手擋住佢個 camera。我想講另外嘢，即係個衣敗退咗啦，勸退咗之後咧，轉個頭咧第2 part，即係佢因為佢哋開始講嘢咧，咁啲人又會坐翻低啦嘛。咁坐翻低咧又唔夠位咯，咁佢哋又停翻。咁到第2次又再企起身，即係又開始唱歌，啲人又企起身咧，就變咗第2個有個男人尖咗埋。佢仲要攞個袋壓住個位，勁乞人憎。即係，但係佢係好奇怪嘅，佢係攞個袋壓住個位啦。即係佢係冇位嘅，其實佢都係喺個走廊度霸咗個位。即係佢係有埋腳架咁喺度錄咗成程演唱會。佢就係啲盜版 DVD 嗰啲。因為嗰陣時咧，我真係好唔憤氣，同我覺得佢好乞人憎咁樣尖咗埋嚟㗎。佢淨係喺我個位，我係走廊最邊邊，即係佢係坐喺我隔離㗎。但係嗰個係冇位嘅，係地下嚟。即係我就見到佢咁乞人憎啦，我係叫佢褪開啲，佢唔褪啦。之後咁我就唔憤氣啦，我就做咗件好賤嘅事。佢有啲撳熄咗佢喎。唔係佢拍片，我唱到好撚大聲，我對住佢個電話嘅 speaker 不停咁唱。佢應該淨係聽到我把聲，佢錄唔到用就可以唱。即係仲有拍片咧，即係我喺度揈手啦，我揈到咗好大啦，不停拍落佢個電話度。之後到有一刻咧，佢有同我講嘢，我話：小姐。講普通話就講普通話，乞人憎到講普通話。佢話：小姐，你拍到我的手機啦咁，即係你可以即係冇動作那麼大嘛，即係類似講啲咁嘅嘢啦，就同我 feedback 啦。你美化咗佢講嘢，因為佢一定唔係台灣腔。我唔識得扮，我已經失去咗扮大陸人嘅能力，好失望，好傷心。主要就係佢真係類似同我講啲咁嘅嘢。之後就問我可唔可以
我即喐到個係動作 cam。動少啲啦，咁樣唔好阻到佢啦咁。之後我就話，我係嗰陣時問佢，我係反問翻佢，咁請問點解你會喺呢度出？即係點解你會允許你嘅電話俾我借？你唔 suppose 喺度出嘅？冇先着。因為佢理虧啊呢啲真，但係佢冇搬走到，咁你就可以繼續你嘅揈手。勁攰啊！嗰時我人生最攰，因為背個睇韓星。我真係好，我嗰次係真係，但係我後都又唔可以話係後悔嘅，但係我最尾係覺得好攰，同埋我覺得我自己冇好認真地 enjoy 到呢個演唱。因為嗰刻但係就已經已經俾佢影響咗嘅時候，已經就 enjoy 唔到。仲有好多呢啲嘅，我仲有一件係我到依家都依然覺得唔憤氣，嗰陣時係冇反擊到，所以我記到依家都仲係覺得唔憤氣。就係、我有一次搭飛機去英國啦，長途機，好早已經 online check in 咗，揀窗口位隔離，馬到一上機隔離係一對大陸人坐咗我隔離，即係國泰係343噶嘛，咁我就係窗口位啦，咁我就坐3最邊邊，即係 A 位啦，咁就有兩個，呢個對大陸 couple 就坐咗 B、C 咁。咁我一上機嘅時候見到佢咧，我已經預感不太好，我覺得係會有事發生。咁之後即係啲人係 keep 住上機噶嘛，之後我諗坐咗可能5-6分鐘到，就有個鬼婆走埋嚟啦，拎住張機票喺度左望右望，我知仆街，佢肯定坐人哋。但係佢起咗啊，未起嘅 boarding 啦。之後咧個鬼婆就話：原來咧佢個位咧就係 C 位，即係 I 個位。咁嗰個情侶咧就問我：誒美女，你是都冇美女添啊？你一個人嗎？我們想要一起坐。但係飛機係唔可以轉位嘅，其實如果我冇記錯。其實可以嘅，即係如果你 OK 咗，咁佢就話佢個位係喺前。我嘅意思係即係你有權做呢件事。但係嗰陣時係即係因為好夜係凌晨機，之後個人又好攰咁樣，咁之後就即係佢即係都有禮貌問我嘅咁樣，咁我就話好啦咁，我就竟然應承咗。即係你同個鬼婆換咗位？唔係，我同嗰個情侶嘅其中一個人。哦，即係個鬼婆就坐翻落嚟。係啊，鬼婆坐翻嚟，我唔知佢唔係同鬼婆，知唔知係因為佢覺得你好蝦咯。係啊，咁我細個，即係就應承。哇！到而家呢刻都仲後悔緊咯，媽呀！你知唔知佢俾嗰個位我咧係即係 aisle 位嚟嘅，即係都 not too bad 係 aisle位，但係佢隔離係個小朋友。之後仲要因為長途機，我嗰陣時都唔知道啦，即係諗住 aisle 位冇乜所謂㗎。即係但係我嗰時係完全瞓唔到覺，因為其實我係一上機就瞓到覺嘅人。咁我坐雙位就更加容易瞓覺，我可以挨到隔離個窗嗰度，超級後悔。所以到呢一刻都後悔緊養咗佢。所以我以後唔再做呢啲事。發現我人生冇乜呢啲大發火或者覺得大好不甘嘅事，即係我唔會係因為我理區就係、其實都唔係不甘嘅，即係我嗰陣時係順利保持住一個，唉算啦，幫下人啦，即係我都理解佢想一齊做。即係其實嗰陣時都唔係即係話好嬲嘅，算係諗翻轉頭就覺得唉唔應該嘅。我覺得我人生其實我分享一個題外話，但係就係呢、個如果 base on 呢個係公眾場合發火嘅呢個 context 嚟講嘅話，我就試過一次就係嗰陣時 exchange，跟住我喺 Vienna 翻香港，咁我張 ticket 咧本身應該係 student ticket，唔係本身係因為我來回買嗰陣時係經 agent 買，咁佢就幫我買 student ticket，就 suppose 係有2個大喼嘅。咁我當時就係、首先就有2個大喼啦，跟住我再 add on 再買咗一個即係 extra luggage 咁樣，因為我仲有勁多嘢要落翻香港，所以我總共嗰陣時係2個大喼啦，加一個大嘅 package 同埋一個細嘅check， 即係可以攞上機嘅8 kg。咁跟住我就一開始喺個 Finnair 個佢出埋航空名嘅，喺唔緊要啦。呢樣嘢我其實一早已經應該要投訴，但我冇做到咯。呢啲可能冇投訴都可能係一啲我覺得即係我冇玩大佢咁樣，即係我絕對可以玩大佢嘅。係啊，可以另外再 share 到一個我玩大咗，冇玩大咗，即係玩大搞大佢嘅事情咯。講埋嚟個先，就係當時喺個 Finnair 嘅 app 度買嗰時，我已經諗緊啦。
因為好多人同我講過 Finnair 嘅 app 係入地嘅，即係佢未必同佢即係 master system 係 sync 到啦。咁我時就買咗個 extra luggage 咁就 OK，咁我就去咗機場啦。嗰陣時就諗住happy 翻香港咁樣啦。跟住咧就係嗰個情況就係一去到機場，我特登早咗去啦，因為我有兩嘢做，第一就係退稅，因為我就係 IG story 大發雷霆咗一下咯，跟住就總之就去到 counter 啦，佢就話我 check 唔到你又買到 extra baggage 同埋你張飛唔係淨得一個 luggage 咁樣咧，即係本身有3件嘢，佢淨係話我淨可以 check 一件嘢，咁我就心諗。你係咪玩嘢啊？我首先我已經買咗，我首先本身張飛已經係包2個啦，仲要係再 add on 咗一個，仲要俾咗我唔知啊，都俾咗可能500幾蚊港紙咁樣，再加多一個 luggage，跟住我就勁嬲啦，我就話咁你問我有冇買，我話我有買啊，咁不如你問下你個 system 點解佢冇出現到我個 luggage 啦咁樣。咁我一開始都好平和地叫佢 check 咁樣啦，咁跟住佢就話你 passport 我去 check 咁樣，跟住我就話好啊，你去 check 我俾個 passport 你咁，佢就攞住我 passport 行咗去一個好遠嘅地方 check，跟住就翻咗嚟就話我 check 唔到喎咁樣，跟住我就話咁你 check 唔到啊，咁你不如叫你可以 check 到嘅同事去，即係我就 literally 係話I want to speak to your manager。即係我變咗 Karen 咯，人生對話，我想試下 speak to the manager。跟住佢就真係，我就話 if you don't have the authority to check，咁你揾一個有 authority to check 嘅人咁樣啦。跟住我就嗰下就會話，咁你本身冇 authority，你做乜要攞我個 passport 去 check 咧？你都冇，佢話I can't check，我發現我冇 authority，咁我就嬲。佢同你講佢冇 authority，係佢話我 can't check，I can't access to the system。咁我就突然間把幾貨咁樣整副，我就話你都 check 唔到咯，你仲要幫我扮 check 係咩玩法咁樣咧？跟住結果我就勁嬲，我就勁大聲咁樣啦。即係佢仲要質問我就話你冇錢俾 luggage 跟住我就提起我把聲，我係冇錢㗎啦，我係學生嚟㗎，我係 international 嚟 exchange 嘅學生嚟嘅咋，你唔係即係我唔記得咗我 exact wording 係咩，但係我個係嘗試提升到將呢個argument 拉到 racist 度啦。我就話我係一個 Chinese student， 我只不過嚟 exchange 半個 semester 就我真係 can't believe 你要即係咁樣即係為難我啊，或者話你而家係咪串我冇錢啊？咁樣我就係冇錢㗎啦。跟住總之就搞完一輪之後，我就 speak to 咗佢個 manager， 然後我就跟住就揾佢個 counter 度，跟住佢就一撳部機就話係喎，你有一個 student ticket 有2張加 extra baggage。咁就真係我就嗰下就咁樣嘅心態。呢個 counter 嘅嗰個人係隸屬於 Finnair 定係佢係即係地勤？佢屬於地勤 Finnair 嘅，即係地勤。之後因為有啲係隸屬個 airport 咁，因為有時候啲航空公司可能佢唔係個地方都有 station 人喺度，咁即係可能佢係屬於 airport 嘅，會唔會係咁？所以佢先要揾一個係真係 Finnair 嘅人去幫你 check。姑勿論佢係唔係啦，就算佢係地勤啦，咁佢點解要我話佢有個 authority check 完翻嚟同我冇 authority check？嘥我時間，即係你即係佢係懶係 make 咗個 effort 去 check，但係其實佢冇 check 到咁樣咯，同埋。即係我真係點啊？咁你都冇提供到 solution 俾我啦！你唔通覺得我喺呢度就會即刻屈服俾錢咩？我唔會咯。佢應該都係覺得我好蝦，覺得我會用錢解決事情咯。但我唔會咯。但係最後就係成件事搞完咗之後啦，我就佢個 manager check 咗，咁佢就個 manager 同我一齊行翻去個 counter 度 check 就話，跟住就幫佢撳，跟住我就忍唔住講一句話，咁咪有咯。你話我冇？你 check 啲乜嘢咁樣，即係類似我唔 exactly 記得我講緊啲乜嘢。Karen，我勁 Karen，我嗰下覺得如果我唔 Karen 嘅話係，即係我仲要最後再揦翻隻沙再掉佢一下嗰種感覺。跟住然後我最後去到個 boarding gate 嗰時，佢又坐喺個 gate 度 check 我張券咯。跟住我嗰下就話，係咁，跟住就話，跟住我冇講啦，就係，好彩，你唔好坐呢度，我唔俾錢。所以頭先我仲想講多樣嘢，就係點解搞大咗呢件事，就係咧，我真係呢個我可以開名啦。呢個咧係我同我 friend 去每年都會 restaurant week 就揀啲餐廳去食咁樣。咁我哋上去咗間喺蘭桂坊嘅餐廳咁啦。咁呢個係我哋衰，冇錯，呢個係我哋衰嘅。點解可能因為我哋 IG po 過，所以你會知。就係我之後又再問佢，因為你係嬲到連出咗幾個 story，即係第二日再繼續 po story，之後我就再問佢係咩事啊？之後就話你睇翻我同啲 story 嘅，唔係因為太多唔識 explain 咗次咯，我冇 cap 俾你睇定我直接將我 story 俾你。
總之個情況咧就係咁我哋可能有少少需要去做 background research，但我哋冇做到，我哋就相信咗喺 Restaurant Week 上面嘅餐廳係都有咁上下 quality 嘅餐廳啦。咁我哋就 book 咗去食，跟住然後嗰晚咧一入到去咧就發現佢係即係佢有啲好 MK New Way 嗰種嘅梳化配置咁樣啦，總之紅色咁樣。咁 anyway 唔 judge 佢個 environment 咁樣啦。咁但係佢擺上嚟嘅食物咧係即係一嚿牛扒咁樣啦。佢係一個茶餐廳水準嘅牛扒或者豬扒咁樣，即係佢可能 even worse 定茶餐廳就係佢嘅汁係冇可能即係一嚿扒嘅啫，係難食到一個點咯。跟住然後就佢嘅收費係你可能加埋可能300蚊 per head 咁樣啦。但係首先 Restaurant Week 咧，佢個 set up 嘅原意就係用一個比較 affordable 嘅價錢俾你去試呢啲餐廳嘅食物啊嘛。咁好啦 ，anyway 佢嘅定價就係咁差啦。咁跟住咧，我就覺得真係勁難食啊，好唔鋸咁樣啦。佢係冇一道菜係好食㗎咯，我未見嗰間餐廳冇一道菜好食。首先佢頭盤係我仲記得佢係一個海膽類嘅一個 one bite 咁我就要 bring back 佢呢個庶民罪。庶民如果我去可能都會覺得唔好食咯。你講到咁差，佢嘅海膽係苦㗎咯，跟住 OK 新鮮，完全唔新鮮啦。即係我本人其實唔即係我覺得我對於海產類係冇乜要求嘅，即係你唔好太難食我就 OK 咁。但係佢係苦㗎咯，跟住然後佢個 main 係真係茶餐廳豬扒 style， 或者可能其實我本人喺屋企煮都煮得好食過佢。跟住佢嘅 dessert 咧都係垃圾㗎咯，即係佢係我都唔知點解佢會攞得上台面。我有時覺得可能大街 B 仲好食過佢咯。即係大家可能唔知大家 B 係咩，即係總之係嗰啲 expose 咗你住嘅 area，唔緊要啦。總之就係一啲即係港式糖水，但係佢係廿蚊一個芒果布甸咁樣嗰啲咯。即係總之就好難食。咁 OK， 好難食啦，好難食。咁我覺得我要發揮一個我身為一個 foodie 或者一個食客嘅要做嘅嘢咧，就係上網咧就喺 Restaurant Week 嗰度個網度就留咗個 comment 係 very harsh，not very harsh， 我覺得係完全 reflect 我當時嘅感受同可能同埋我形容食物形容得好精準咧，可能就係督到佢唔係一個庶民罪，係我督到佢嘅痛處啊！跟住咧佢哋就好即係佢就好緊張啦，同埋我首先唔知點解佢會知道係我啦，咁我都唔理啦。可能因為嗰晚可能冇人 book 啫，得我 book 係 Food Restaurant Week 咁樣。咁跟住我就嗰晚咧就連收到11個電話，就係 from 呢間餐廳嘅。跟住係，但係佢連收11個電話都唔緊要啦。我係一個都冇聽嘅，但係佢係11點幾打咯。我唔可以瞓咗覺嘅。你可唔可以咁樣去 disturb 一個喺你餐廳食過嘅一個餐廳嘅 customer？雖然佢俾咗個差評你，咁但係你都要 accept the fact that 你係難食啊嘛啲嘢食。咁佢仲要打咗11個電話過嚟啦，佢係冇放棄到㗎。因為我中間有段時間就係因為覺得太煩，所以我就 block 咗佢嘅電話。咁佢就打唔到電話過嚟啦。但係當我 unblock 嗰陣時，佢又再打過嚟咯。即係佢 keep 住無間斷嗰陣時係瘋狂打電話俾我，佢係諗住瘋狂騷擾我㗎咯。即係我可以用騷擾呢個字去形容呢件事咯。恐怖情人，冇錯。跟住咧，佢最後發現完全 reach 唔到我啦。咁佢就 WhatsApp 就寫咗段 message 俾我，就話啊，我哋即係見到你嘅 comment 啊，即係不如你再即係可能講多啲，或者我哋可唔可以賠償俾你咁啦？跟住我就係完全唔想，我完全覺得呢個唔係你嘅賠償可以彌補到我嘅損失咯。佢仲要嗰個賠償係，即係佢有輕輕講過佢賠償係咩，就係可能俾你下次再嚟過嗰啲咯。跟住我就。咁我都覺得好難食啦，How would I 再嚟呢間餐廳食飯嘅 second chance 係啊，佢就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我？跟住我心諗就冇啊，跟住我就冇理到啦。跟住就總之呢件事就係 settle 於我，因為冇再覆佢咯。而 Restaurant Week 都完咗，但我覺得我着嗰下係佢最驚就係因為我擺咗上 Restaurant Week 咯。而 Restaurant Week 通常都冇乜人留言嘅，因為嗰個網通常啲人就 book 餐廳之後就算咁樣，可能我個 comment 會令到啲人一撳就 book 一陣。後期我見到其實佢係有洗到佢自己個版㗎，即係佢用5星去洗字佢。水軍侵入，我冇理啦。但係跟住我發現 Fresh 係原來真係有咁個，有人都話叫難食大福咁樣。但我覺得係要搞大。我覺得你嘅故仔俾我講嘅有趣。
即係搞到格局好 low 喎。唔係我純粹真係會搞大件事嗰啲人，即係好嬲嗰陣時咯。但係大部分時間都唔係咁。但我聽完之後，我覺得你係有理取鬧，我係無理取鬧。同埋我，但係我係好，點走晒我部分。但係我係真係我係唔驚噶咯，即係我覺得。即係嗰下佢打俾我，夜晚打俾我，我頭一兩次冇聽，我其實大概已經估到係餐廳打俾我。跟住咧，我係攞嗰個餐廳上咗呢個 Google 雲咁樣，跟住我就揾到佢喺 Facebook 開咗個 post 話請人咁樣，就下面就留呢個電話，我就更加確定係間餐，更加就 block 咗。我有啲賤嘅，我仲有 unblock 咗佢，想睇下佢會唔會再打電話俾我咯。想睇佢對呢件事嘅緊張程度有幾高。不過都冇法改變我對佢嘅食物嘅差評。By the way，嗰間餐廳叫 L'Amour 咯，喺蘭桂坊。L'Amour，sorry，冇事。但係好明顯佢係 MK 嘅咯，佢用呢個名。佢叫得 L'Amour 都已經即係同 Chateau 咁樣一樣咯。我哋諗緊 Chateau，sorry 唔好讀法文。我會將個餐廳名擺喺下面，直接要大家備慮。直接 screenshot 佢 IG post 上，因為佢仲要係嘅咩？即係佢有個 IG account，我記得你嗰陣時，即係你俾我睇嘅時候係有即係走去 search 過，佢係淨有好多 reels 咧，就係 repost 嗰啲 KOL 講，即係話好食啊好食嗰啲。之後但係你影到咧，佢即係佢個 icon，我仲記得佢個 icon 係一隻三角琴，即係有個玫瑰花。係啊，佢個餐廳個格局就係紅色。即係佢係有啲 Moulin Rouge 嘅嗰種感覺咯。What is Moulin Rouge？係紅磨坊啊，即係嗰啲夜用係色嘅高檔，即係可能 80s、90s 嘅嗰隻西式嘅嗰種夜總會嗰種感覺咯，即係啲凳紅色啊，即係但係好暗啊。嗰啲皮叫咩？即係總之係 sofa，呢間好似好大嘅 sofa。真係80年代 disco 嗰啲係類似。我純粹係 stop 咗佢，因為佢好嬲之後，依家問佢咩事。因為其實我真係好耐冇食過啲咁難食嘅嘢咯。因為我可能係有啲 picky 嘅，即係食嘢係少少要求，但係我同埋即係如果你40蚊俾呢件嘢茶餐廳，我唔會嬲咯。但係佢收我呢個價錢。上次我都覺得係嗰個價錢，再加埋佢嘗試 label 自己一個高檔位嘅餐廳之後，佢竟然俾啲咁嘅食物質素，即係我冇食過啦，但係即係如果佢話好難食，佢應該真係好難食。唔係我好少 comment 好難食嘅，即係我有時會覺得，即係你好似好 picky 咁樣，但係其實我對大部分食物嘅評價都係覺得佢 OK 嘅，好食嘅。只不過係即係我會即係我會加以評論咯。平時嗰啲好食。大家可以詳情可以睇翻我哋樹文嘴嗰條片，可以 follow 佢嘅 foodie account 咯，跟佢揾食啫。但係其實我 foodie account 冇 update 好耐，我 personal account 好似多啲咯。係半途而廢，3分鐘。我曾經高峰係有嗰時好細個啦，嗰陣時中學嚟㗎咯，我係只好似2000幾有 follow 啦，跟住嗰陣時我發現太多。即係我唔知道佢係咪真係有睇我 post 嘅，跟住我就自己去搶貨，搶到得翻1,000唔知900幾個。因為我覺得好多都係即係你望落就係嗰啲疑似印度啊咁樣咯，跟住我就鏟咗咯，因為我覺得佢一定唔會睇得明我啲 post，我成個都冇。The race is back。我哋竟然兜轉咗，都係翻去要正常睇下。唔係，sorry。嗰首兒歌係咪 racist 嚟？啲 Indians 嗰個係印第安人嗰個 Indians，但係嗰個唔係印度人咯，嗰個係印第安人喎。我應該係嗰陣時唱，嗰陣佢影相嘅時候就可以播呢首歌。One little two little three little Indians。racist 咁樣。係我唔 respect，我好小氣啊，格局唔夠開，冇格局咯，我做唔到氣質美女。唔係，我覺得其實可能所有人都話馬底有少少 racist 嘅，只不過你本上台面好似我哋兩個咁樣講啫，斤斤計較，小氣嘅啫。我覺得當佢離開嗰陣時，我就唔會理佢咩 race 嘅，我都會反擊。
市房咁樣，吹咩？自己投訴啦，香港人係咁啦，一頭一餐啦，仲好多嘢冇講添喎，實事啦。係會嚟出嚟多啲。其實我真係冇乜呢啲，即係頭先我覺得真係已經係最，淨係人生得呢兩件事係真係好嬲過。所有嘅全部，你已經講到日落啦。咪本身都日落嘅，錄咗幾耐？我錄咗40分鐘。呢個我哋目前最有規劃，即係最 stick to the theme 而有真係認真地講足咁耐嘅。我哋係有幾個 case share，我覺得幾好。有 example，我覺得呢個可以做我哋嘅第一集。但係頭先我話詳情請睇翻試文嘴嗰集。我係試文嘴先，再入落嚟。哦，但係試文嘴嗰個好似撈唔到，撈啲 check 咁樣。但冇認真啲嘅事，我哋技術整理下，再我哋拍咗好多集，但係一集都冇剪到。因為我哋連個 account 都未升，即係大家我哋錄嘅時候係所有都係 from the scratch 咯。係我哋諗住錄定多啲全部，因為我哋唔係成日咁嘅情況可以坐埋一齊講，我哋可能之後會移師去 Zoom。我哋其實係好生疏嘅朋友，即係我哋除咗去旅行之外，我哋係日常生活係唔會交流㗎啦。即係我哋 WhatsApp 都唔會講得一句。我哋唯一嘅溝通就係 memes 可能留少聲俾我哋純粹因為住得好近，之後我哋 conversation 就係 gym 問號 no， 因為未放工啦，通常係因為你問我嗰時6點未放工，之後就 yes， 之後搞多陣 sorry no，still in office。唔係即係有時候冇辦法預測自己係，我本身以為可能自己會做完㗎嘛，可能15分鐘之後走啊，點知做下已經6點半啦，跟住就發現自己做咗啲未做。因為遠咗啦，我哋呢集就到咁上下。好彩我講先啊，你後面嗰啲太過激進。係啊，我格局好細啊，激進啊！我唔知點解死啦，成日都用啲大陸用詞，其實我唔識講，即係我格局係咩？狹窄，心胸狹窄。有冇書？格局我哋講。我哋諗格大嘅字就係。好啦，就咁啦，呢集差唔多，我哋要 shopping，我哋繼續做港女，我哋嘅行程要繼續。拜拜。